AI 小明陪你睇戲啦。Elio 咧真係好正 ，Pixar 咧一如以往冇令大家失望，每次都係好感動、療愈又溫馨，呢種就係 Pixar 嘅風格啦。咁呢套戲咧就講一個細路仔Elio即係爸爸媽媽離世，咁變成阿姨照顧佢，佢成日覺得自己唔被愛、唔被接受。覺得自己好古怪，好想離開呢個地方，揾個真真正正接納佢嘅地方。有一日聽講太空有外星人，佢竟然希望外星人可以帶佢走，估唔到真係成真啦！外星人原本想邀請地球領袖結果接咗 Elio 上去啦，搞笑又感動嘅旅程就咁開始咗啦。呢段旅程入邊呢，佢識咗好多朋友啦，佢終於明白，原來唔係全世界唔接受佢，而係佢自己一直都冇接受自己，唔係屋企人唔愛佢，而係佢一直都冇俾機會人哋去愛佢。你睇到未？真係有啲眼濕濕，成個心都軟咗，仲反思翻自己。有時我哋會唔會諗多咗，唔開心都係自己諗出嚟啦。所以 AI 小明啦，誠意推薦大家入戲院支持下呢套Elio，感動之餘呢，又有反思，真係唔睇唔得。好啦，AI 小明陪你睇戲就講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